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，你一見我哋又發，我又發，大家一齊發。其實咧，一間公司裏邊咧就肯定有保險箱嘅。咁啊，保險箱嚟講咧，佢嘅用處係乜嘢咧？係裝重要嘅文件同埋重要嘅現金或者係首飾或者其他重要嘅物件嘅。咁啊，一間公司喺呢處嗱，大家都喺寫字樓呢度啦。咁啊，寫字樓咧，有時老闆咧就坐喺呢個位置嘅。咁佢就好正，佢就買咗個福品，買咗個鯉魚。大家睇到個鯉魚啦。自從買一個鯉魚咧，佢嘅生意咧就一味嚟，就一味好開心，而且咧佢擺咗我嘅貔貅。雖然咧我哋出邊咧係海嚟㗎，成個景都係海啊，但係呢個環境咧係一個 Y 字，一個 V 一個 Y 字。咁樣呢度風水又非常好，你睇唔睇到嗰條橋咧？嗰條大橋，所以咧佢嘅柱頭嚟講係咪？佢咧就有嗰啲欄啊拉實嘅個欄，睇唔睇到？睇到啦嚇嗱，所以講咧就有貴人協助嘅意思，幫助到佢。而且咧佢嘅貔貅咧頭先咧係向住個海嘅，好多人都講向住出邊嘅海吸出邊嘅水啊，吸出邊嘅財啱。但係你唔好疏忽咗，因為老闆係坐喺呢個位置。你知香港地方咧細，所以而家租個寫字樓都要幾萬蚊㗎，都要萬幾2萬蚊㗎，細細間都。所以講咧，我咧就教佢擺咗個陣，個貔貅打斜，向住個聚寶袋。咁樣咧兩邊咧就係講咧個水咧個財咧就咁樣嚟，因為老闆會喺度出入。佢出入嚟講咧個財運就俾到佢啦。佢又放檀鼠，就放個龍龜，咧佢好精啊！我叫佢放呢個龜啊，呢個龍龜啊，大家睇到啦，呢個就係我金龍軒出嘅龍龜。呢個龍龜咧。一個就財神啦，睇到冇？一個咧就檀鼠，一個就烏龜嘅，睇唔睇到？大家睇到好清楚啦，睇到冇？銀紙一路跟住你啊！呢個咧，因為去呢個灣咧，呢個海灣咧、海港咧，我哋要吸呢度嘅財，又要吸呢度嘅財，吸呢邊嘅財，所以你話兩邊擘開。除咗房間做健康之外，你仲可以做生意啊，做小販啊，做大生意嘅人啊，同埋做直播嘅人啊，你唔好少咗，你唔好少睇呢個龍龜，佢嘅效果唔一樣噶。所以講咧，佢兩邊咧嘅財運咧，我哋點樣去吸嘅財就好注重噶。而且你睇佢放咗個少佛，放咗個馬上過水啊，就係呢個啦。所以人哋生意點解做到咁順？人哋點樣邀請我哋過嚟，再增加佢嘅生意，增加佢嘅財運，呢樣嘢唔少得。同埋你睇下，佢擺晒陣㗎啦，呢處呢個貔貅，你金龍軒買，去金龍軒請翻嚟，招多啲財運俾你。呢個睇到冇？有粒波㗎，有繡球啊！呢度有一個聚寶盆，你唔招出邊嘅財就死蠢啦！嗰度係大海嚟㗎。右手邊係大海，再邊皮咧就係山嚟嘅，呢邊係山嚟嘅嗱，後又靠山，我識睇成個風水，所以講咧，除咗呢個咧個象就好重要，愛橫財啊就要放象，同埋招財又放象，睇到冇？所以講你哋愛識擺陣，所以講主人家坐喺呢處嚟講咧，就肯定幫到佢。第二咧，佢就放錯咗一樣嘢，就係保險箱。個保險箱係向翻出去嚟講咧，個錢就一味出，就入唔到嚟，一定要擺喺裏邊一個財位啊！所以大家要記得啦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到為止啦。保險箱唔可以臨亂擺放，擺啱咗財運一味嚟㗎，出錢就出好少。如果係個保險箱擺錯位嚟講咧，出錢就出好多，賺咁多就出咁多，自己要小心，要注意啊！好啦，都係見仁見智。都係嗰句説話，今日同大家分享為止啦。喺香港裏邊咧，我仲會逗留好耐嚇。對有乜嘢，我再拍俾視頻同大家去分享。拜拜。